苗之初有冇？你哋有冇人用過呢個苗之初？俾乜咬咗嘅，無緣無故身上有一仆仆嘅，同埋呢度痕好狗用咗都會好嘅苗之初。你哋身上啲腳啊有菌。想唔想試下呢個苗之初？呢個苗之初我好耐冇賣過噶啦，而家剩翻68份庫存，19蚊9，4支，1支、2支、3支、4支，有冇人用過呢個苗之初嘅？用過嘅，你可以試試佢。係咪？呢個好耐都冇鳩柒啦，真係好撚柒用，真係好鳩好用，真係好好用，好唔好？68份，有人用過嘅可以連上嚟分享下。雖然冇禮物，因為呢個品牌方呢冇禮物嘅，已經將呢啲呢啲利潤呢打晒喺19蚊9 4支5蚊1支都唔使。你話係咪好勁用？阿文姐嚟，我連你上嚟，連埋呢個叫新米嘅，連埋佢。好嘅，呢個真係超好用啊！小燕子都係連佢喎。連埋個小燕子上嚟，未有禮物㗎，你哋咪問我住啊！我話俾你知啊。點啊，小圓？好，你真係好鬼好用嘅。譬如咧，你啲瘡咧爛咧，譬如邊度爛邊度爛呢，一搽咧佢就結焦㗎啦，第二日。好好用嘅，特別蚊釘啊 ，Ivy 你講下好唔好用啊？好好用啊！因為我之前咧上2個月咧，我全身出晒紅疹啊，就爛晒衫都着唔到噶。咁但係我真係諗唔到方法喎。但係我用呢個苗之初搽好晒我啊！你問下梁仔隻狗啊，你叫佢問下梁仔隻狗啊。你問下梁仔啊，我暗叫佢落過2單噶啦已經。上個咧涼浸浸好舒服嘅又平，我都買咗2、3單喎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我都話俾你知啦，隻狗有事，隻貓有事啊，同埋咧，你哋屋企咧啲豬乸、豬公有事，你都可以平地你可以感受一下。咁佢全部都係中草乜嘢藥提取嘅，好鳩抵啊！總之好用啦，香港買個特效膏都要60幾蚊啦，我唔講落去啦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嗱，阿卡文嗰度嘈噶啦，咁我而家 cut 咗佢落去。仲有邊個人用過嘅話鳩柒俾我知噶啦，唔係講笑噶啦，賣完啊就冇鳩柒噶啦，好好用。我講下我呢個可以嘅，開開心心你可以試下佢嘅。哇，小圓啊，我同你講啊，即係我家婆佢有嗰隻牛皮癬搽咗都有用噶喎。我就係啦，我呢度就牛某皮某啊嗱，你睇下啦，我就係啦。係啊，得噶，搽咗真係。嗱呢度就係啦，但唔係話點樣啊？佢係治標唔治本啊！如果牛皮癬乜嘢嘅話咧，你經常你要準時瞓覺，唔好捱夜，因為佢係叫做神經性皮膜炎啊，你就唔可以咁樣嘅。係啊，你可以嘗試下噶，我都話乜鬼啊噶。阿梁仔，你問下佢有冇庫存先，冇庫存啊，冇庫存啊，得68份庫存咋。